唔知啱啱聽到呢段音樂，你會為佢改咩名呢？我仲未諗到啊！如果你諗到嘅咧，可以喺留言度話俾我知。再次恭喜 Upin 同埋 Swiss 啦，佢哋有佢哋嘅小朋友啦，而佢哋亦都改咗名啦。咁究竟佢哋改咗咩名呢？如果有興趣知道嘅咧，可以聽下我哋今個星期嘅唔知乜對談。咁咧，我哋就會講到同名字啦，同埋命名有關嘅主題嘅。咁去我哋嘅留言嗰度就可以揾到連結㗎啦。希望見到大家。